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天下知多啲，我係 Dennis。今日咧5月17號就喺中旅泉嗰邊咧就發生一個爆炸案，就造成1死5傷嘅。咁呢個發生喺乜嘢地方呢？爆炸地點咧就係響 American Reproductive Center，就位於 Palm Springs 嗰邊嘅一個上邊嘅地圖啦。唔喺美國住嘅朋友或者唔喺加州住嘅朋友，又未必一定知道 Palm Springs 喺邊嘅。咁咧俾個概念俾大家啦，喺地圖嗰度咧，大家可以睇到啦。就離我哋呢度，離我而家譬如話我呢度有幾遠咧？咁可以整個搜索試下啊。咁我美港天下過去就係都要1個鐘頭26分鐘先去到嘅地方嚟嘅。咁亦都係有時我哋呢邊有啲人咧都會去嗰邊休閒嘅一個地方咯。咁上邊呢度 Big Bear Lake 就係我哋上去玩水，冬天嗰時滑雪嘅一個地方咯。生育診所所發生嘅爆炸咧，造成顯著嘅破壞，包括震碎晒啲玻璃啊。頭先喺個圖片都有啦，陣間我哋都俾啲短片俾大家睇下個情況係點，形成咧超過250碼嘅碎片啊。咁雖然爆炸嘅具體類型咧仲未官方仲未正式宣布啦，咁破壞程度就好勁嘅。聯邦調查局咧就已經聲稱咗呢個係故意恐怖主義行為啊。其實好搞笑嘅啲名，點樣係啲故意恐怖主義行為，有啲非故意恐怖行為。有時美國咧就係都唔知係幾時出啲呢啲咁嘅名啊，我又未真正去研究過，未開始去研究啦。不過你見到呢啲咁嘅名真係拗晒頭啊！恐怖主義行為就恐怖主義行為，你都會有啲故意，有啲唔故意嘅恐怖行為。咁呢個咧已經咧有一個嫌疑犯拉咗噶啦。咁但係要記住一樣嘢，就係美國咧係叫做 innocent until proven guilty 嘅。咁所以咧呢個嫌疑犯只係嫌疑犯，就唔係罪犯。咁咧就會協助調查所謂嘅呢條友點解走去炸呢個診所咧？咁佢亦都有報道話佢因為唔中意啲人將精子外放，關你叉事咩？人哋精子放邊，所以我都唔知啲人乜嘅。咁但係咧呢啲咁嘅診所咧，對一啲冇得生嘅人咧，有時都算可以叫做有啲幫助噶。咁呢啲咁嘅科技發展咧，就見仁見智啦。喺道德嗰個角度嚟睇，究竟係好定唔好咧？咁喺宗教角度嚟睇係好定唔好咧？我都覺得係見仁見智嘅。有人會覺得哇，有得生冇得生都係天注定噶嘛咁樣。咁但係我哋今時今日嘅科技咧，都唔係聽天由命噶嘛。我哋人係可以唔係嚟勝天咯。咁有時兩公婆想成立一個家庭，係佢可以收養細路，但係嚟講，佢如果有個自己嘅骨肉，即係自己嘅 DNA 嗰種感覺係有所不同噶嘛。咁佢哋有人係想追求呢樣嘢，咁亦都有人係俾得起錢做呢樣嘢，咁咪嗰啲咪可以做咯，俾唔起錢咪唔得咯。而家真係未知道真正嗰個嘅動機啦，只係估佢係唔中意呢類型嘅診所存在，咁樣就炸佢。如果佢去說服啲人唔好開啲診所啊，呢我覺得係 OK 嘅，講啊嘛，即係言論自由啊嘛。即係我估計就唔係因為一啲大是大非嘅嘢，我自己覺得係一啲私人恩怨導致嘅，或者私人情緒都導致嘅。最奇怪啊，可能聽日會聽到報道話上帝同佢講啊，咁樣壞腦嗰啲人咧，通常都上帝同佢講啊，叫佢做啲咁嘅嘢，肯定嘅，無論喺邊個教會度講都好啊，呢啲肯定都會覺得佢係壞腦噶啦，同上帝無關嘅。所以我琴日咧出咗條片，話好多人接收資訊嗰時咧係有荷爾蒙導致佢個信念嘅，就同上帝無關嘅，就唔好即係乜都屈上帝啦，妄稱神嘅名啦咁樣啦。睇下炸到好犀利啊！爛晒啦，前面炸完之後飛晒出嚟啊！呢度係前門啊！你話喺對面有啲餐館仔啊，都啲玻璃都爛咗啊！
所以係極之可怕嘅。你話你喺嗰度唔小心喺嗰度無端端行過咁啊，真係俾佢炸，真係冤枉。而家成個屋頂都凹晒㗎。咁呢度係之前嗰個呢個仲有啲第啲角度啦。睇下呢個係拍去後門嗰邊啊，睇下成棟啊冧咗落嚟啊，炸到佢係架車揸埋去嗰度，跟住引發爆炸咁樣嘅。所以真係點講好啊？真係唔識講啊！炸到即係有一即係咁樣冧法，即係呢間佢入邊即係應該係6個人翻工，1個就死咗啦。咁5個咧就重傷噶啦，呢啲冇得傾噶啦。咁樣咁呢個炸彈咧，咁其實喺我哋去了解咧，都知道有一種炸彈叫做 C4 啦。即係而家都未知道係用邊類型炸彈嘅，有個叫 C4，有個 TNT， 呢啲都係叫做高爆破半徑啊，即係都好勁嘅炸彈嚟㗎。咁有時做戲啊，你見到有啲咧，就好似泥膠咁嘅咧，跟住就捽下捽下，跟住就黐落埲牆啊，或者黐落啲地方度啊，嗰啲咪叫 C4 咯，好似泥膠。跟住呢個咧，佢亦都有可能咧係用 IED 啦，IED 係用硝酸銨啊，應該係ammonia 呢個中文咁譯法啦，ammonia。所以呢個又係叫做肥料炸彈咯，或者呢個啦 ，Toffee 又結合埋呢個 C4。咁呢啲就係嗰個炸彈所可以產生嘅威力。咁你話係咪咁容易攞到啊？真係唔容易攞到。你 C4 唔容易攞到噶，C4 你嗰啲元素，你要攞呢啲元素通常都俾人 check 噶啦，要背景審查噶啦。TNT 呢啲咧，我又唔知佢用邊隻啦。我哋燒炮仗啊，放煙花啊，咁呢條友係咪中意儲呢啲咁嘅嘢咧？咁啊唔知啦，因為你就通常黑市啊，咁買翻嚟啊，咁呢啲我哋又唔知啦呢啲，但係佢咁嘅爆炸威力咧，有可能都去到 TNT level 嘅，因為 IED level 有可能就比較弱啲嘅。呢個咧簡易爆炸裝置因其容易得到啊，咁經常俾人喺非軍事場合咧嚟去用嘅，但係呢個咧就爆炸力咧就唔係好似頭先我哋睇到嗰個好似真係好勁咯。報道呢個咧就係為咗咧唔好俾人咧亂噏24，就話俾人知咧美國周圍都有炸彈啊，唔安全啊，乜嘢乜乜七七啊，咁嚟抹黑嘅。咁係我哋係有呢啲咁嘅情況發生嘅，但係咧攞炸彈真係唔容易啊！你整個炸彈真係唔係普通人咧可以可以做到一個炸彈啦，咁講啦。所以呢啲咁嘅情況發生係非常非常之罕有嘅。同埋咧就係好多嘢咧就唔好上頭，理性嘅就唔好俾啲荷爾蒙影響。如果你話你你講乜啊，咩荷爾蒙影響啊，咁咧就要睇翻我上一條片，咁就知道究竟我點解講嗰個題目俾大家聽啦。條片就需要大家去分享俾你啲朋友知，因為你永遠唔知道邊個朋友需要。咁希望大家繼續收睇、留言、分享、點讚，下次再見，拜拜。